學校有雪糕車打敗咗香港99.9%嘅學校，煮烏冬俾個 friend 食，咁又可以慳咗一筆錢。係個 friend 教你煮烏冬，係個 friend 教我煮壽喜燒烏冬，但係冇牛嘅烏冬，冇餸嘅烏冬。OK， 自己煮嘅烏冬。叮咚叮咚。總共使咗嘅得3.2蚊，冇錯就係今朝我哋去搭地鐵嘅價錢。今日嘅早餐同埋 lunch， 仲有嚟緊要食嘅夜晚都係我屋企嘅錢。哇！我冇試過一日係使咁少錢。各位啱啱食完飯，而家我嚟到海港城，呢度有個好大嘅 Stitch。好，終於放學啦！我哋而家去大圍溫書同埋解決我哋嘅 lunch。下站到大圍啦！之前咧我抄過咧有呢個樓上集團嘅 cafe， 聽講咧學生係有優惠，4個6喎。跟住邊有3個嗰度。我都有膠袋啊，俾嗰個。買咗呢兜20蚊嘅燒賣同埋腸粉，仲有個菊花茶，20蚊一大兜嘅燒賣同埋腸粉。呢度落咗一啲汁，膠紙嚟㗎。Oh my god！ 頭先俾蜘蛛偷襲，冇得落地啊！跟住而家條蜘蛛呢粒啊，呢粒就係頭先粒蜘蛛。好，而家我哋出發去樓上集團嘅 cafe，Let's go！ 就喺前面咋。呢杯嘢22蚊，學生價8錢。不過係朱古力咖啡沙冰嘅。早晨各位，今日係 Day 3，好，終於放學啦！而家去買燒賣食。多謝。然後我而家驚唔夠食啦，所以我要去買多個包。買咗啦！因為而家要去補習，咁順便喺補習社食埋佢。好幸福！我好耐冇食正餐啦，已經3日，呢個第4日。而家又要出門溫書啦。Last teaching day 嘅換船超多，而家幫緊你送啲書去你媽媽公司嗰度，唔收我車費。咁勁嘅其實我。往荃灣列車即將到達，請先讓車上乘客而家已經送完個 friend，前往荃灣的列車即將到達，請先讓。終於都搞掂啲嘢啦！但有個好消息就係我個 friend 話會請我食放題啊，為咗去慶祝個 examination， 好開心。多謝牛哥請嘅。
習啦。咁而家都12:15啦，未食嘢，所以而家去麥當勞買啲嘢食。到咗補習社啦，而家食魚柳包。食下無啦啦發現自己冇帶水啦，而家係勁口渴咯，要去買水。跟住而家補完習，搭地鐵返屋企。跟住而家過去兆萬中心揾我個朋友食個下午茶先。而家喺度黐朋友餐。黐你餐啦！5份嘅生日，今日係 last day challenge。頭先我個 friend 咧，佢話聽到我好耐都冇食正餐咧，佢就話請我食台式麵。Let's go！係啊，頭先而家食完飯，我哋去 Starbucks 嗰度溫書，搭車都用咗6蚊。谁爸爸？